Hello，我係何李玉啊。今日我哋去食呢個榮泰啊，榮泰魚蛋粉咧，係啦，喺胖妥站2號出口，一直行到去Sukhumvit 26號26，咁我哋就一路直入啦。我次次咧都揾唔到啊，嚟到呢一個位置咧，即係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就走喎。咁啊，原來係要再入㗎。咁啊，直入見到一個補鞋叔叔啦，跟住再入，再直去。咁啊，已經開始見到㗎啦。左邊咧紅色嗰度咧就已經係啦，嗰間就係榮泰嘅其中一間，就應該係有個重字，括住一個重字係嘛？重字嗰一間就應該係新嘅。咁啊，再右邊嗰間咧就應該係舊嘅，係啦。咁咧就我哋就揀咗右邊呢一間，就冇去左邊呢間，係啦。呢間舊店，咁我哋就行咗入去，就坐低咗啦。嗱，咁佢呢度咧揀咧就係第一行咧就係揀湯底，第二行咧就係揀嗰啲料啦，第三行咧就揀粉麵咁樣咯。咁啊，反轉後邊嗰啲就係飲品啦，同埋一啲小食嘅，係啦。咁啊，天氣好熱，我哋就一人嗌咗一支菊花茶，好飲，好清涼。個菊花茶又唔會好甜，好味，好舒服。飲完咁呢度有啲調味料啦，有啲檸檬汁，有啲胡椒粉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有魚露啦，係啦。咁跟住佢仲有一個調味架嘅，個調味架裏邊咧有啲乜嘢咧？喺我前邊呢一個咧，即係而家手攞呢一個咧，就係一個醋，呢啲白醋係浸住一啲青嘅辣椒，跟住咧就係呢度就係辣椒粉。咁呢一個咧就係炸蒜嗰啲，應該係。係啦，咁啊，另外呢個咧就係白砂糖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咁啊，我哋就另外嗌咗一個粉腸啦。個粉腸又冇乜味喎，不過呢啲係應該係冇乜味嘅。我諗佢應該要加啲即係加頭先嗰啲調味料落去咯，但係我冇加到，係啊，冇加到。咁我嗌咗個粉咧，就係裏邊有我話呢個粉咧，我係細碗嚟嘅，呢個細碗都咁大碗喎，就粉咧就係潮州果粉果條啊，sorry 果條，但係我唔知啊果條點解會咁樣，佢煙韌韌咁樣嘅喎，係啊，咁我裏邊有啲乜嘢咧？有豬潤啦，呢一塊係豬潤嚟嘅，有魚蛋啦，係啦，跟住有魚片啦，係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應該係豬展嚟嘅，但係佢會腍嘅喎，唔係韌嘅喎，腍喎，超腍喎。咁呢一個咧就應該係豬心嚟嘅，豬心。其實我都搞唔清係乜嘢，不過總之就幾好味，係啦。咁我諗佢個湯底又好好味啦。咁另外仲有啲肉碎啦，咁樣，咁有少少芽菜，好味啊，值得去。拜拜。